今日喺深圳返嚟，喺太子落車，俾4個字吸引咗過去，一流簡餐。好奇心喺門口睇咗佢嘅菜牌，係唔係真係好簡單嘅餸可以做到好一流呢？見到呢度店鋪推介滷水鵝肉，我哋3個人就隨便點咗4個餸：滷水鵝肉、酸菜魚、牛肉腸同蝦腸。鵝肉好緊實，咬落去又有啲軟嘅感覺，好有鵝味，完全冇臊味，皮一啲都唔肥，真係好好食。牛肉腸竟然唔係配甜豉油，係配上呢個店鋪自製嘅菜脯醬，好特別，好好食。個醬裏面係蘿蔔乾同埋冬菇，酸菜魚應該係鱸魚嚟嘅，味道唔錯，魚肉好滑，140蚊都算抵食。最後忍唔住再試埋個紅米腸，皮好薄，肉好鮮，普普通通嘅菜都做得咁好食，唔怪得知鋪頭叫做一流簡餐，有啲意思下。啱啱問個店鋪老闆，呢度嘅滷水鵝每日新鮮屠宰，冰鮮運過嚟，每日限賣10隻，賣完就冇噶啦。如果想知喺邊度，話俾我聽，記得關注埋公竹，我哋會實話實講，帶你分享更多美食同埋好玩嘅地方。